可以啊。飛出啊！啊，上嚟而家影張相好靚嘅，五顏六色。係喎，真係好撚鮮喎！一陣掛咗柴咧就黑蒙蒙噶啦，唔靚仔噶啦。我以為番薯嚟，而家有靚仔。鬼頭刀嚟。女嚟嘅喎。食咩南極蝦？唔係啊，上咗水面咬啊，池仔肉真係，做乜都咬噶啦。池仔肉、魷魚肉啊！池仔肉。仲有邊度有得絕處逢生有機會啊？會唔會上次捉黃牆嗰個牌有機會啊？嗰度都冇乜機會。嗰度都冇乜機會。都好死。都好死啊！呢排都係好差。咁點搞啊？花仔釣下趕水可能仲好撚過。大條雞花。阿華叔話雞花都要搞住佢啊！可能有邊人隻廣貓喺度都唔係。哎呀，你真係，佢差唔多得翻半條人命啦，依家都仲話要兩條石蚌。得翻半條人命啊！依家已經。呢啲番邊應該都冇雞啊嘛？出去出邊啲牌仔啊，後邊嗰個牌20米嗰個，嗰個牌有啲機會。後邊嗰個咯咁樣。後邊嗰個牌有啲機會屌嘅，係唔撚係㗎？你游出嚟啦，大佬啊！游出嚟。自己都試過釣人幾年喎。最單。係啊，個魚啊，可以見埋。啲初幾俾你釣晒啦！唉，你講咗好耐㗎啦。好啦，哇！屌你！游咗出嚟呢度。掂啦！先。再咁搞法冇片出㗎。喂，中兩條補一補個 shot 嚟啊！唔該。冇嘢冇晒啦。哦，唔怪得啦！屌你哋啲蝦咁新鮮。牙點即將出門。哇！真係咁大喎。新鮮㗎啦。你哋啲蝦咁新鮮，我用個包梅嘅。梅嘅佢啲包真係好似。點解咁多包？咪咯，前面仲有2包、3包。怪得你哋有啦。掛底。扯落去掛底。啊，快快地嘅出發。但係我都要整翻嚟條雞花先，搞唔撚掂。咁樣掛底通常啲人手掹一掹，成手掹咗嚿。有冇人發現？有冇啲私家牌？中啊！中啊！中啊！哇，大條喎！中啊！拍片！拍咗啊！大條喎！
大條啊，就一就佢啊，撩兩支下支乾先啦。要玩慢啲，搞唔掂。係啊，將個磅頂塞翻細啲，等佢有出下遮，搶下個遮。可能真係因為我啲蝦頭先唔新鮮，所以出咗事。嗱，呢啲雞都好似樣啲啊，越叫越大條啊！一陣間啲越叫越大條㗎啦。呢啲雞好啊，陣間啲仲大條。先頭部隊街嗰啲仔嘅食先。又有啊！邊度？我唔小心勾咗佢沙。呢條係咪最大條喎？呢啲差唔多啊，呢啲揸死。我搞咗佢3個仔上嚟，而家啲老豆開始話：咁撚高個牌都冇，呢條雞仲揈喺度。哇！有啲 size 喎，係咪魚嚟㗎？係咪魚嚟㗎？係啊，size 啊！哇！有啲 size 喎，可能要留機喎。唔係啊，仲多要上緊啦。佢還拖啫喎。可能要留機喎。一雞嚟咯，啊！使乜留機啊？攞個留機仔嚟喂。留機。嚟，上留機邊得啊？我塔倉嚟啊！黃立倉係有機會。黃立倉個大留機咯。冇有樓咁緊喎。真係有機會黃立倉啊！你啲杆都咁粗。叫佢唔好過嚟啊！我仲喺度努力。黃立倉又唔似喎，唔中嘅。黃立倉。裝，可能真係黃立倉有機會。黃立倉不停喺度中。睇住掛船底啊，擺低啲啊。佢中呢度上面有中。睇住掛船底啊。波板啊！整起咗唔得。哇！波板啊！係啊。慢慢嚟啊，慢慢嚟啊！唔好甩啊！直租啊呢條。唔得。哇！幾多大條啊？要高少少。哇！有冇成紮波板好玩？留得啦。整成紮波板過嚟幾好玩。我哋食先。哦，正。我哋係啊！你揾咗2個人打到兩籠烤你，仲爽。係啊。喂，俾個紙你鉗嚟，解鳩鉗。喺度。係。解咗啦，解咗啦。得啦。哦，正。幫我影咗張相。好啊。哇！又係希望新入票。爆得。點解呢條雞魚咧嚇？得意嘅？個腮爆咗。你識唔識影相啊？呢個嗱隻手指咧唔可以突出嚟嘅，係擺入啲。唔係咁樣，咁樣捧住，拱出嚟，係啊，1斤變3斤，3斤變7斤。我條沙巴等3斤變10斤。係咁打咁啦，波板咯，其實冇咩力嘅喎，睇佢借算出去打都有交氣嘅。整多幾個。有交氣嘅，華倉就好。華倉個骨成喺度中幾中爛中，快好似啲喵嗰啲骨頭刀啊！呢條有冇2斤？有。應該都有。嚇？冇咩？打爆佢。終於揾到啲嘢玩係嘛？哦，中啊！一擺到就中啊！係啊，我話一定。落地中啊，啲蝦唔同啊。落地中。我即刻啲重壓嘅啦，低咗，唔係即刻嗰個重壓就低。
size 唔錯喎，呢度啲大。轉咗咁多個位，終於揾到啲雞花。落地啲好波。哎，呢幾個鐘啊？係咪鐘啊？真係雞仔。唔係話？到底收起一入嗰時候，我都係嚟睇佢叫齊埋。高少少啊？唔使掂，唔使吊住個地下咯。唔使掂地下。係啊，唔使掂地下。佢食高嗰門啦，佢個波排高啊。掂住之後佢定位咗佢都齊埋。一定係頭先啲蝦唔新鮮。我都覺得係，最大係呢個機會。衝上嚟食啊！啲雞翼。哎呀，哇！就撳落去喎。真係大膽啊！佢真係大膽喎，直頭包落去喎。你知嗰真係呃得好嚇人，我係拍片㗎嘛。好嘢！走到過嚟得㗎，我隔離嚟。睇嚟你個警告有效喎。咩警告啊？1個鐘頭啊嘛。係啊，俾多1個鐘頭機會你。係啊，俾多1個鐘頭機會佢我。係冇就認輸，得啦！依家唔使認輸啦，依家可以掉爆嗰3隻冰箱㗎啦。一個冰箱打爆啊！打唔爆咩？打唔爆。掉多幾條打爆啊！轉頭啊打爆喎！每人掉多20條。依家7個人掉，每人掉20條。我棄權啊7、2、14，140條。喂，仲有口氣俾你喎，呢口中啊！倒咗落去啦。哎，又甩咗，頂！照下睇見我又懶。呢度掉咗幾耐啊？1個鐘頭。冇啊，半個鐘頭。半個鐘頭到好似。大半桶。